哇，差唔多成2年多冇同大家傾偈啊！嗱，我仲健在㗎，仲喺度㗎，唔知道有啲咩話題可以再講，因為技術上咧就講咗好多㗎啦。幣咧我就講咗好多，咁但係咧就冇其他幣咧，我就有心機再講。咁啊，再加上呢個經濟下滑啦，仲有中咗 Covid 咧，再加埋甲流咧，我個人咧就個身體比較差。咁而家咧就已經正常翻晒㗎啦。咁近排有啲咩可以講咧？就有咩突破啊，或者有啲咩新搞作咧？啊，我發現 AI 可以搞佢嘅。咁而且識電腦嘅人又懂得銀幣咧。我暫時我覺得我係適合嘅。諗下，不如搞下微電影啦。得閒整翻條片咁樣，因為我哋儲銀幣嘅時候咧，無論你喺經濟上啊，即係屋企嘅負擔上啊，同埋屋企人嘅關係上咧，都有可能會受到影響嘅。佢哋又唔明白我哋啦。其實有啲咩問題咧，我哋只不過係興趣玩下嘅啫。咁又唔係殺人放火，係咪？我本身個性格咧就係開朗嘅，就都有帶點黑暗。咁但係第一出嘅微電影嗰個 ending 咧就比較 sad 地。請大家唔好介意。會唔會有一啲共鳴會產生咧？咁你睇咗咪知咯。阿強，你又睇銀幣？今日有冇揾工？我仲研究緊呢米銀元，好難得嘅年份嚟㗎。成日研究到幾時？自從3年前離職後，阿強一直未有再工作。雖然戶後仲有50萬港元，但妻子始終覺得他正在浪費人生。爸爸成日喺屋企，其實做緊咩啊？其他同學個爸爸都返緊工。成日買銀幣有咩用啊？有時候最令人難受嘅唔係陌生人嘅誤解，而係最親嘅人睇唔到你嘅價值。